邊呢係我嘅祖屋啦，再後邊呢有一個嘅以前呢有個神父嚟傳教時間有一度暫住嘅地方，甚至係呢個03年呢教宗冊封為呢一個聖人啊，叫聖福若瑟神父。以前佢傳教都係住喺呢個地方，特別呢位神父呢，可以話係香港教會嘅第一位聖人。咁我哋呢一度呢，特別係去帶出咗生命嘅開始，反省下呢個生存權。主啊，我們多次得罪了你無限的美善，求你寬恕並指引我們，賜予我們勇氣和力量，努力重建與他人和大自然的關係。主啊，我們在這裏傾聽你的聲音。恭讀羅馬書，人若不信他，又怎樣呼號他呢？從未聽到他，又怎能信他呢？沒有宣講者，又怎能聽到呢？若沒有奉派遣，人又怎能去宣講呢？正如所記載的，傳佈福音者的腳步是多麼美麗啊！上主的話。感謝天主。我哋會唔會有時喺不知不覺之間忘記咗自己係呼吸緊？有請大家一齊眯埋眼，重新去感受，其實我哋呼吸緊嘅，我哋攞呢個感覺，可以慢慢深呼吸，一下一下咁深呼吸。其實唔單止係你自己呼吸，你身邊嘅人都一齊呼吸，四周嘅生物植物都一齊呼吸，一切都係依賴緊上主嘅噓氣而活着嘅。與此同時，我哋都可以反省下，有時我哋只係為咗自己嘅需要而生活，而忽略咗身邊嘅人同埋事物，喺有意無意之間操控住佢哋嘅生殺之權，剝削咗貧窮，特別嗰啲弱勢社群同埋大自然萬物嘅生存權呢？我哋一方面唔願意呼吸混濁嘅空氣，飲用骯髒嘅水源，但係另一方面卻貪得無厭，為求方便不斷製造污染，摧毀大自然。主，但願我們不是一個置身局外、只說而不做的人。求你幫助我們將喜愛大自然的情感轉化為行動，願我們懂得愛護身邊的人和大自然的生物，尊重萬物的生存權，並傳揚那帶來光明和生命的福音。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播滿份真恩願之世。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我把仁愛播在世上，播滿份真恩願之世。